呢啲咁嘅節瓜喺出邊市場根本買唔到，全部都俾人訂晒收晒㗎啦。你唔好話我哋番禺廣州啊啲地方都冇乜點流入當地市場啊啲咁嘅節瓜。節瓜咁大條，我點頂得了？廣東人呢有句至理名言叫做不時不食。咁4、5月份呢食咩好啊？節瓜。順德杏壇呢邊呢有種好特別嘅節瓜叫做黑毛節瓜，佢除咗貴之外呢冇乜缺點。我哋做咗咁多年餐飲咧，喺普通市場根本係揾唔到嘅蹤跡，買唔到嘅，唯有你過嚟呢邊咧先發掘得到嘅。一般咧係順德咧啲高端餐飲啊，同埋識食嘅朋友咧，先去攞呢種節瓜嘅。呢度啲土地啲泥咧，全部大條裂縫啊！呢啲就係新泥啦。年底嘅時候乾塘抽咗啲扮上嚟，跟住又種節瓜，你睇幾靚幾壯啲瓜。如果你永久一塊地冇輪作過，或者係冇種過其他嘢，去翻嗰個入邊嘅微量元素，俾啲瓜吸收晒咧，種得來嗰塊地嗰啲瓜又唔好食嘅。杏壇桑麻呢邊咧，佢嘅特色就係黑毛節瓜一定係種喺啲塘基邊為主嘅。點解要咁樣搭喺呢啲魚塘邊喺佢生出嚟嘅咧？好生好多喎，換啊啲嘢蜜蜂好多喎。即係咁樣係風熱好，陽光好，風熱好咯。咁啊，好似你哋啲瓜咁，一般係落咩肥料為主啊？茶腐生腐喎。主要就係咁喎，殺種本身茶腐又廢嘅，我哋墮個魚之後過3日係開始發污啊，發啊蒸凍水就轉污色啊，嗰啲茶腐好大作用嘅喎，你估？咁啊，茶腐係天然嘅殺蟲劑啊嚇！嗰啲樽係有咩用啊嗱？佢有啲風就嗌害嗰啲瓜，佢自己主動性入晒去啦。嗰啲樽又係裝啲針鋒。係啊，佢一浸過嘅瓜，呢個瓜就算生你都冇用。點解咧？嗰個苦啦。哦，咁大咯！呢啲就係杏壇桑麻呢邊本地種嘅節瓜，你睇睇節瓜咧都好講究噶。如果佢太嫩咧，又唔好食，筍或者冇瓜味；太老咧，核太多咧，又唔好食噶。而家呢個 size 啱啱好啦，條條都勻循噶。佢哋呢邊當地人咧，就呢啲瓜咧喺未成之前咧就揀定比較市正、授粉靚嘅瓜咧先留啊，唔靚嘅就剪走佢啊。呢啲節瓜咁咧，市面上咧會唔會好多啊？係你杏壇桑麻村嘅節瓜，但係又賣嘅唔係咧？出邊市場啲嗰啲我唔敢包嘅，但係我哋蘇麻本村出嘅節瓜係有區別嘅，特色就係黃蜂腰、曱甴肚，又有節瓜嘅味道。節瓜味重啲。係啊，又粉又甜。瓜嘅毛啊係吉手嘅，同埋白色嘅。佢又叫黑毛節瓜，又叫水影瓜，係兩個名稱。即係啲水太深濁，咁咪影出嚟咁咪黑色咯。哦，原來咁樣嘅。蘇麻黑毛節瓜啲瓜點同外地節瓜係唔同嘅。成身毛啊！呢啲唔係喎，光脫脫嘅喎。脫脫滑身嘅，人哋有啲吉手嘅。外地節瓜係要披皮嘅，蘇麻黑毛節瓜係刮皮嘅，因為佢啲瓜青保持個瓜煮出嚟嘅青青綠綠嘅。批咗啲瓜槍反而冇瓜味添。係。佢咧唔會太大碌㗎嚇，就係咁長身咁嘅規格為之標準。呢隻標準喺普通市面上好難做得到嘅，條條係9兩至1斤，同埋佢係比較幼身，因為太過大碌嘅時候咧，佢中間嗰啲核咧就起囊起核啦，就冇咁靚啦。而家咧就啱啱準備起又未起嘅時候，佢嘅口感好。瓜未夠，呢啲瓜咧可能成得冇咁靚啊嗱，佢呢度咧闊啲度啊太幼啊嚇，而且攣啊比較啦。一般靚嘅節瓜係咁樣啊，又壯又大碌又直啦，頭尾咧就大啲，中間咧比較收腰啲嘅。呢個就係呢邊嘅節瓜嘅特點。呢啲就唔合格㗎，一睇就知授粉授得唔靚啊。授粉點講俾你聽啊？即係毛厚大啲，佢就有花瓣喺度。嗰啲血花啲人有份喺度嘅喎，你跟住對隻女仔一定冇嘅。即係天蒙光要摘啲虛花去授落去嗰個有仔嗰隻瓜度。一段時間咧，慢得8、9點鐘係跟住消失晒啊！就算消失計啊，啲蜜蜂都弄晒佢，舐晒佢自己。呢啲咧就係開花冇果㗎嚇。嗱，呢度有條瓜㗎，唔同㗎。呢個係公嘅。呢個係乸嘅，等於佢係要咁樣授粉，授粉夠咧，佢個瓜嘅形態先靚。呢啲摘落嚟嘅咧就係授粉比較市正嘅，條條咁靚仔㗎。咁啊，一般嚟幾月份開始有瓜摘啊？4月份咯。咁啊，摘到幾月到啊？差唔多7月至8月。都係3個月到嘅啫喎。你啲瓜呢？你有地啊，可以種一種做。即係可以種2造、3造。即係最當造而家啦，4、5月份係最靚。呢隻品種又跟翻呢度當地土質先出到嗰種效果。係啦。嗰個中央電視都影，佢話浸未順得，家應該大約有15年咧。個幸運我種嗰個冇嚟種埋下冇跌過冇地咯。
咁你哋呢個瓜種咧係之前舊陣時保留落嚟，我自己撈嘅嘛，哦自己留㗎。一個瓜種嘅2000粒咁滯。好似黑毛節喺邊種咗有冇話幾多年啦40幾年啦嗰陣，運落去香港就係桑馬黑毛節啊！一啲60、70歲、70、80歲呢個人過嚟70%啊種嘅人。即係都係靠老一輩喺度種咗。今日先整個節瓜湯，跟住再整個高蟹炆節瓜。記住呢啲節瓜咧，唔好用呢啲瓜刨嚟咁刨皮嚇，因為你咁刨皮咧會刨走佢啲青㗎。啲瓜味就喺啲瓜青嗰度，咁刮啲皮咧先夠節瓜味㗎。如果刨晒啲節瓜皮咧，啲節瓜唔好食㗎啦。佢皮好薄㗎咋，因為瓜嘅品種就係薄皮，食用率好高㗎啦。記得啦，啲節瓜咧收到貨之後咧，放喺冰箱保鮮，可以放7到10日。咁如果你係放常溫咧，4日內要食晒佢，放得耐咧佢會走粉㗎。今日咧揾個節瓜湯，刮啲皮去咗啲囊佢，片成片啊 OK 㗎。而家咁，而家夠嫩啦，醃一醃啲豬肉佢攞啲鹽，水滾啦，先揾個湯先，倒啲節瓜落去嚇，放埋啲瘦肉，放晒啲材料落去之後咧，冚翻個蓋，滾佢10分鐘就 OK 啦。我中意加啲我哋啲好嘢添，滾湯必備啊！我最中意，一滾啦就 OK 㗎。呢啲就係我哋雙城2兩到2兩半嘅奄仔，咁咧今日安排咗3隻炆節瓜，呢啲炆嘅節瓜一樣係咁學一學佢，香好多㗎，炆起身，擺翻嚿薑落去爆一爆佢，醃咗鹽嘅豬腩肉，爆至金黃得㗎啦，唔使太過出油㗎啦。OK，咁啊將啲節瓜懟翻入去，兜香佢，放幾粒瑤柱落添，再兜兜佢。而家咧放啲水，唔使吸蓋啊！就咁炆佢，因為吸咗蓋咧，炆出嚟嘅節瓜會黃冚冚㗎。咁啊，大概而家炆咗10分鐘到就 OK 啦。我哋將呢啲蟹啊，唔使拉油，直接倒落去兜佢。啲蟹咧轉咗紅色之後咧，落少少澄川蠔油，啲零添加蠔油，唔使太多嚇。最後咧落少少鹽糖落去，再落少少薄芡嚇，咁就大功告成啦。哇，正啊啦！而家嘅天氣啱晒啦，整嚿蛋黃先嚟睇呢個湯。哦，好清甜啊！啲瘦肉生泉水就咁滾啲節瓜啦，我一殼佢就咁掉落去煲嘅啫，加埋呢啲鴨蛋黃，整嚿節瓜試下先。好好節瓜味啊！佢個特點咧就係嗰個節瓜味夠，帶有瓜嘅甜味。啲瓜係帶有少少嘅糯嘅，糯地咁樣嘅感覺。講真啦，我滾湯咧就中意學完啲瓜另外嚟滾嘅，就唔中意喺隻鑊度一齊滾。咁啲味就清啲。呢個季節啱晒啊，因為咧正做啊嘛，4月到5月都係節瓜做啊嘛，正氣啊。媽哥，我食完嗰個節瓜炆蟹仲正啊！節瓜滲漏咗嗰啲蟹嘅汁。然後我未試下，試下先。奄仔蟹炆節瓜，試下先。好鮮味喎！好正啊，真係。索晒啲蟹鮮味入去，好腍甜喎，正喎呢個節瓜。如果你咁快熟咧，快腍咧，感覺係快好多㗎。呢啲炆完蟹嘅節瓜汁撈飯撞正咧。仲如果你想啲節瓜更好食，炆耐少少，等啲蟹啲鮮味出啲，仲好食啊啲節瓜。食完啖節瓜，咬啖呢個蟹正到。我哋呢個杏壇桑麻村嘅坑節瓜已經上咗架㗎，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點開個鏈接。